歡迎大家收睇馬高斯 TV， 馬高斯。咁今次咧就係拍呢個超人對戰卡嘅片啦。咁咧介紹咗身邊有位嘉賓先。Hello， 我係阿拋啊，你好啊，大家好。冇錯啦，咁今次咧我哋其實係咧就試呢個第3彈嘅卡啦，因為嚟緊咧4月25號就推出㗎啦，咁所以咧就印出嚟試下玩下，睇下個效果打起上嚟咩 feel， 去預習下啦。咁同埋呢條片出咗都可能俾大家都有個參考都未定嘅。咁同埋啦，玩咗第1彈、第2彈咧，咁梅比斯都係個主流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估唔到嚟緊第3彈應該都係梅比斯主流，都係 Ultraman Mebius card game。係啦，咁咧今次咧首先試第一副 deck 咧就係呢個超人力斯啊，再搭呢個梅比斯嘅。咁而對面阿拋咧就會用呢個一直主流嘅梅光啦。咁啊試下到底兩個打起上嚟到底會係咩 feel 啦。咁依家就即刻開始打啦。Let's go！ 咁好啦，依家就準備開始啦喎。係。咁啊，我先攻啦。好。好，咁就出牌。係出牌。冇嘢升。我都冇嘢升。好。好。3張，1、2、3，會呢個情況攞咗佢先。好嘅。好。睇嚟已經開始有料啦。咁啊，到我呢個都係開3張啦。1，哇，2。心地唔好。心理真係有啲唔好。呢一個啊。好嘅。係。OK， 好。抽卡。抽卡。好。好，出牌。係。試一試啊，呢個。升級嚟講咧，呢度同呢度。好，我呢度同埋呢度。好。係。哇！呢個先。係。跟住到呢個。係。攞咩好咧？攞隻3仔。OK。今日到我啦，我呢邊開2張，1、2，翻1張上手嘅情況下咧，冇1張都 OK，冇1張 OK 嘅。我選擇唔攞。係啦，咁樣嘅。好，咁結算。結算呢邊我呢邊咁樣啦，我起動唔做啦就。好。係好，咁啊我先攻，係抽1。咁奇怪嘅。好，行個場先。好嘅。抽1，哇，非常之奇怪嘅 hand， 咁啊出嚟啦。呢張。level up 嚟講咧，呢張。我咧呢度同呢度。係好。哎呀，心地唔好就係咁啦。以為我唔出力斯？呢條咩片嚟㗎？我要拍力斯嘅。我就係要撞你全部 Mebius。OK。好，你做登場先。好，登場呢一個啊，你抌2張。係。1、2、3，3張 sorry 係。係。3張，咁就然之後攻擊力加2000，咁我就加2000俾積頓。佢唔係喎，加 hero 加俾超人角色嘅，心地唔好。心地係唔好啦，唔好意思。係。因為加俾呢個自己啦。OK。係啦。係。咁就我做單場。係。呢個超人力斯，1張、2張、3張，火拳。好。跟住到你起動。起動情況下咧，其實而家唔做都 OK， 我唔做起動。好，咁就即係依家係咁樣啦。係。好，咁就下彎。抽卡。終於見到啲想見到嘅嘢啦。我都貌似有啲希望下，希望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咁樣嘅。好，我升級嚟講冇升級。好，係咁多。又心地唔好，唔係嚇死我。哇，係雙拍大鑊啦，咁就好。開1、2、3，攞1張上手。咁我攞呢1張啦。
呢張上手嘅，呢兩張抌嘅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咁啊嚟料啦。係超人力斯嘅效果係就將你即係對手嘅牆去棄咗佢。唉，頭咁痛。然之後咧，我方嘅一隻超人可以加2000。係呢個情況咧，嗰2000咧就加俾火拳呢邊先啦。 2000加俾佢，係啦。係跟住咧就到你啟動啦。起動係。我起動嚟講咧，我只可以係呢一個起動掉1000，第一張卡加翻自己一 grade 1700，但係都於事無補。係咁咧，呢個情況咧已經係贏咗1、2、3。係 OK， 心地唔好嘅下場係心地唔好嘅下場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呢鋪咧叫做試到力斯呢個效果，係。但我想辦法試到個牆啊，可以嚟多鋪嘅。好啦，咁嚟多次咯喎。好，咁就我先攻，係出牌。呢個情況之下係要咁做嘅，係冇 level up。冇 level。好，咁我發動呢個力斯嘅 level 1啦，咁嗯就係出3張出嚟，咁啊揀1張嘅，咁我揀梅比斯啦。 OK， 好嘅。咁啊，我 Hunter Light 之類嘅 level 1啦，開3張都係1，喂2，喂哇， 3，喂超級心地唔好喎，成日都見到喎，我想講。啲心地真係太唔好喎，係咪真係我心地咁唔好咧？你攞咗咁多張咩？成日都見嘅。係咯。我只可以攞呢張啫，咁都好係。嘅，係咁就結算嚟講就打和啦。係打和嘅。咁啊，都係我先攻。好，你先攻，抽1。抽1。哇！咁樣。突然之間咧，咁係喎，但係咁樣都係咁樣啱。我自己嚟講咧，升呢度，跟住係咁多先。好，我升呢度同埋呢一度嘅。好嘅，拜拜。係好。哎呀，我估錯嘢添。梅比斯 level 1，係。 1、2、3。哇！大鑊！你啲絕，等諗下先。呢張你竟然係咁樣樣，係睇嚟你手 less 實啊。係。 OK， 好，咁到我嘅。我登場效果都係 Zurugi 嘅 level 2，咁啊開5張，喂，1、2、3、4、5，雖然冇牆，但係齊1、2、3再加張 Hikari 嘅 level 3，係咁啊掉一張手牌，咁樣嘅話咧掉一張手牌，係呢個上嚟，係。然之後我1000再加埋俾呢隻 Mebius 啊，係啦，結算嚟講咧就咁樣啦。起動我唔做啦，咁就好，咁啊你先好，攻。我先攻，抽抽1，一會又係你，唔緊要，拍咗場先。好，抽去抽1 ，OK， 好掂啊？咁啊，我先攻拍1張嘅，等我諗下先啊。就試下搏下命。 OK， 你搏命我都搏命，搏命。其實都唔係搏命嚟嘅，我覺得。哇！係咪你先？你升啊？你升完。升完啦，升完啦，係，放心放心。好。有啲不妙。有啲不妙。好，我登場先。係。咁啊，哎呀，大鑊啦！睇見有啲鋭氣錯添俾你。OK。呢個level 2嘅 Mebius 開係2張，1、2，一張上翻手嘅情況下咧，呢一張上手啦，係呢個啦，係啦係啦 ，OK 得 OK， 登場效果係做呢個先，呢個梅比斯 level 2先，係1、2、3，哇冇 Hikari，應該唔會有嘅，係都冇 Hikari 嘅，慣咗梅光唔緊要，呢個係1、2。每一隻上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哇！未做到你要做嘅嘢，唔緊要，我攞咗隻3先。 OK，
然之後重點發動力斯 level 3係揸場，哎呀，跟住跟住咧，咁嘅力，你升一 grade，我升呢度都冇意思啊。呢度冇意思啊。呢度係和緊啦，就崩俾佢，崩俾佢，係就崩俾佢啊係。 OK， 咁就我崩俾佢加2000啊。跟住我同你頂大佢，呢、個係訂一張 hand 係加佢1 grade 係14000，好，咁就應該係咁樣、係咁樣同咁樣。係啊！啲人都幾唔合作，即係呢個就係打認真牌啦，就唔會俾我試到嗰樣嘢住嘅。啊，係喎，你想唔拍緊嘢要，啊我哋係認真打嘅，好我哋冇造假。好，好繼續。嚟好嘅，抽下先啊！大鑊，都要咁啦，算啦。好，係收翻咗呢個先。睇下先。等陣。好。好，咁樣啫。哦，咁啊。睇下先。有機咧？哇，係咁得咁大本，OK。誒誒誒誒誒誒，你做登場我等陣先。先。呢一個level 1嘅 Mabius，係。 1、2、3，揀一張，揀呢張上好手，嘅。揀呢張咧 level 2上手啦。呢係啲抌咗佢嘅，然之後呢一個係。係1、2、3 level 3目標先。哇！啊，唔得啊，要慳牌啊，唔掉得啊。好嘅。掉啦，係啦，咁呢度2000公就2000公交俾佢自己啦。哦。係好，咁我做登場啦。梅比斯，1、2、3，哇！攞呢張梅比斯，係，OK OK。跟住呢一個，呢一個角色嘅戲，呢即係戲牌區啦。係有10張嘅話咧，就加1000；有20張咧，就加多1000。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可以加1000，我加先。即係17000。係不過你18000，係係咁。不過呢個咧唔係登場效果嚟嘅，上亦都唔注效果嚟嘅。係起動效果嚟嘅，係上注效果嚟。 OK 所以你小心啲。 OK，跟住之後咧，登場做完到你就起動。起動讓唔讓俾你好咧？依家咧就咁樣，呢度就和，呢度就你多1000，呢度就和。要唔要試下你張新嘢咩威力咧？我都未領教過你嗰張牆喎，真係係咪真係咁好運啊你？我一於挑戰下你， OK 我就唔掉 hand， OK，咁啊，梅比斯 level 3係抌一 hand，係升呢就一級。 OK 好，好我挑戰下呢張牆， OK，咁大膽，抽一，抽一，咁啊真係要拍俾你睇下啦。抽係，一，呢個情況咧，出咗牌先。然之後我有啲後悔啦，然之後我後悔啦，係出咗牌先。係係尷尬啦，咁樣好嚟啦，哇，心地唔好，係咁就登場效果先啦。嗯咁呢一隻就同頭先呢隻一樣啦，因為梅比斯 level 3新嘅，係咁就係氣派區
有10張加1000 ，20張就加多1000。係。咁呢度就有10張嘅。係。咁就呢度就加1000啦。冇錯。咁然之後呢個就恆常繼續 keep 住嘅。係。你又冇登場啦。冇錯。咁我就做起動啦。係。起動嚟講咧，咁呢一張迷路咧，睇下先。咁就係自己牆上面有力絲嘅時候啦。咁咧，我方嘅上面呢張咧棄咗佢，即係 dead 面呢張棄咗佢。冇錯。咁當棄咗佢嘅時候，如果係場景卡嘅話咧，咁我方係最多2個超人可以加2000。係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對手1張減2000。OK。係啦。見到嚟啦。哦，角色。OK。即係揀呢一張減2000啦。係。咁呢個情況咧，就梗係揀你張光明啦。OK。係。好。光明減2000。而家嚟減2000。跟住咧，咁呢度上翻嚟。係。呢度係我嘅，呢度有我嘅，呢度都我嘅。咁我就呢個唔使特登做啲咩啦。咁啊，你做起動啦。我起動咁嘅情況之下，好似救唔翻。雖然我都要等佢加佢一 grade 同你打喎。咁就3行，估唔到反而係試咗呢一張卡。係咯。係。嗱咁好啦，咁依家咧試完呢個超人力絲加梅比斯嘅 deck 啦，你有咩感想啊？面對住呢副 deck，好似啊仲可以一戰，但係如果你嗰邊力梅係可以開到晒好順利嘅話咧，呢一個又可以拆我場，呢個俾你拍到咧，我張場又拍唔到，又係難搞嘅。跟住呢個你恆常咧有一個新嘅手段去 keep 住啲功力高咧，我而家呢個除非我要換到牌，如果我都唔夠你打，所以都係有啲難打嘅。因為基本上今次試到嘅新卡咧，就概括嚟講就呢3張啦。咁首先咧場景呢張迷路咧，咁頭先你都見到好屈機就係咧一件，如果係場景卡嘅話咧，我就可以有2隻加2000。即係加1000咧，本身咧都還好，加2000咧，仲有2隻咧，基本上係一嘢就扭轉個局勢。其實呢一張場景咧，我覺得佢最勁之處就係一來佢係起動效嘅卡，二來咧佢仲要唔使用完唔使棄咗佢。係啦，用完唔使棄，即係可以 keep 住 round 用之餘，你係永遠你係有着數嗰個。係啊，因為一係就係你加工，一係我減工，係啊，所以基本上係你一定係着數嘅。係啊，同埋佢3燈嘅話，一嘢就截住咗梅比斯啦嘛。冇錯。咁梅比斯張場其實係2燈嚟嘅啫。冇錯。咁所以嚟講就截住咗啦。咁然之後咯噃，呢一張力絲 level 3咧又係癲嘅，我覺得，即係至少佢做咗一個強化版嘅 arc level 3咯。即係佢可以選擇炸敵人嘅場。又或者自己喺無地度執張牆上 dead 面，變相2樣嘢做咗之餘，仲要可以加到2000攻添喎。我又覺得呢個係屈機，不過登場效果嚟嘅咁就。咁同埋呢一張咧，開頭睇啦，見佢個卡面又揩揩地咁樣啦，唔係幾靚啦。咁但係用落又真係幾好㗎喎。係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咧，佢頭先咁樣啦，好似10張，10張加1000。都真係幾高，仲要唔係登場，唔係起動，係恆常喎。恆常。如果我平時玩開，我假設真係唔係力梅啦，係梅光啦，咁個類牌仲多20張嘅時候，即係我呢個係恆常18000嚟㗎喎。當我而家係梅光啦，大家我要數下我用梅光嗰個嘅份有幾多張咯喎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爭多4張就已經可以 keep 住加2000嘅，已經係。即係如果你呢度咧，即係平時呢度可能已經係有一張 level 3嘅啦嘛，有機會。又或者可能你拍咗場可以 out game 換卡，跟住再可以抌，即係呢個抌3張嘅話咧，20張真係有機會。係啊，係啊，就算哪怕不過佢要 double 嘅，咁但係 double 掟出嚟，你一嘢加到2000都14000，都係好勁。係，所以嚟講就。睇下大家覺得點啦，咁呢3張新卡都幾發揮到嘅啫，今次條片都，咁所以嚟講就可以俾大家做個參考啦。冇錯。咁今次都好多謝阿拋嚟同我玩下啦。唔使客氣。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咁樣咯，咁所以呢個就係貝爺嘅淫威啦。太強啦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好多謝阿拋嚟啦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